我咧要讚爸爸，點解要讚小白咧？佢啦個心裏邊咧，佢知道個時間㗎。呢排咧，我成日都遲到啊嘛，成日遲到，佢咪唔好咁早落嚟咯。佢真係唔會咁早落嚟嘅喎。唉，你話佢幾叻？佢心裏邊真係有時間㗎，好叻啊小白！哦，望咩啊？哦，嗰啲係落車嘅乘客，唔使理佢㗎，你食啦。小白真係好叻啊，佢個心係識計算時間嘅，好叻啊小白！所以話咧，兔仔係最誠實嘅，而佢咧亦知道我幾時嚟，因為我遲到咗好多次。所以你話佢幾聰明？我哋呢個社區小白係好聰明噶。好啦，唔阻我哋呢個 YouTube 貓食嘢啦，俾心機啲食啊，知唔知啊？食多啲啊！天氣凍咗啊！一陣間我幫你洗下個露台仔啊！好，落去浸水。